功力拳咧，坊間咧我見到好多朋友咧，仲有可能因為功力拳係北方拳，所以都會用摔跤呢個方向咧去嘗試解釋功力拳啲動作嘅。會唔會呢個動作就做一個背摔？喂，呢個通天炮會唔會呢個動作穿檔咁樣，跟住就掉你過去啦？開頭打嘅時候呢個摔跤動作，呢個都係，再落去都係，甚至到最後係將對方抱腿，然後摔低咁樣。即係呢個係啦，冇錯，要將對方再嗰個演繹方法可能係同我哋打法有唔同喎。係，因為打法同埋嗰個演繹方法咧，即係大家都諗，會唔會係有啲隱藏嘅地方？所以咧，好多人都解唔到。即係如果純粹從呢個普通嘅睇法咧，就變咗雙拳擊打。係啦，咁所以隱藏咗咧，應該係雙拳擊打就係錯嘅，應該係抱一抱腿，再將對方摔落，咁就合理。即係摔跤嘅，或者一個摔嘅技術，係將對方抱，咁就摔低。冇錯，因為始終咧功力拳都係北方拳啊，所以咧從北方拳嘅思路嚟睇咧，都係多啲摔頭動作咧，咁樣解就好似合理啲喎，師傅。揾下教練幫下手先。咁你試下見到嘅解釋動作。好，師兄過嚟啊！好，先摔下，再抱腿。哇！阿師兄，你師兄，哇！你好狠喎呢下，好危險啊！師傅，小心啊！傷風貫耳啊！爭啲，小心啊！重手嘅會致命啊！八不打之一嚟喎呢個。如果淨係講摔或者某一啲技術嚟講咧，就有限制啦。而功夫本身就唔係按照你嘅遊戲規則而出現嘅，就係按照實際情況遇到啲乜嘢嗱，就算我哋赤手空拳嚟講，有啲咩路數出現就冇限制嘅。正所謂所有嘅嘢，踢打摔拿啊、打要害啊、甚至無分筋錯骨啊、點穴閉氣啊嗰啲都會出現嘅。有句拳言嘅，形不正，法不全啦。當你形唔正嘅時候，個法就唔存在㗎啦，係唔存在，唔係唔齊全啊，係唔存在。咁所以喺功力拳裏邊就係提醒我哋何為工整嘅力，而工整嘅力即係話當你運作嘅時候，無論形法功呢三樣嘢咧，都要配合得好好。咁所以咧，功力拳咧喺精武體育會咧定為一個必修嘅10套，喺我哋集技擊嘅嚟講咧，就係我哋嘅開山斧啊，會體會到好多踢打摔拿嘅技術。喺體育界啦，我哋叫做換骨仙丹。哇！即係練好呢套基礎拳，基本上形法功嘅基礎咧都掌握到㗎啦，師傅。冇錯啦。即係咁啊，師傅不如講下一套功力拳啊嘛。好啊，嗱，咁我哋首先就係點為之工整嘅力啊，好嘛？好啊。咁我哋就要攞少少嘢啦，拱鈴啦。好啊。你一開始有霸王舉鼎啊嘛。咁啊，求其啦嚇。咁啊，雖然唔係好重，但係我哋要掌握一樣嘢嘅，個人係點樣撐起，即係舉起撐，係嘛？跟住開步落，嗱，呢個霸王舉鼎，順手頭頸。霸王舉鼎，順手頭頸。嗱，霸王舉鼎，順手頭頸。嗱，咁呢個咧就係功力拳開頭開宗明義啦。就係你點樣去工整個人先。即係你撐起個人係，你撐起嘅姿勢係點樣向上撐起？撐起要求個人嘅重心啊、用力嘅模式啊，邊度發緊力啊？好啦，而家我就拉開咗個人喎，然後墜喎，墜落嚟嘅時間坐馬沉落嚟，順手頭頸。好啦，咁我順手頭頸沉落嚟個背脊，呢就自然就唔能夠彎低，係嘛？自然你就要好工整咁樣坐喺度，直立咁樣坐喺度，係咪？咁呢個就係一開始你發唔發覺佢已經係開宗明義做緊呢樣嘢？係工整嘅嚟㗎。係啦 ，OK。好啦，咁站在技術而言咯喎，咁到底我哋同攻防技術有咩關係咧？係咪？即係呢個好好奇啊，師傅啊。咁如果純粹喺一個摔跤嘅概念嚟講，好多時候就係講搶把啦，係咪？係點樣撐開佢，然後點樣去？有啲朋友就可能你當為拉腰帶啊，扯佢落嚟啊，咁樣啦，再拖落嚟啊，掹啊向後拉啦，係咪？係。或者你搶我把嘅時候，我起手點樣撐開你啊？個力係應該點樣放啊？咁然後再落嘅時候，我開馬墜啊，係咪？咁呢啲咧，係。咁其實實際上咧，最重要就係提頂，係，放落嚟就包含咗一個咩咧？
最重要就係點樣令到個人沉醉，同埋令到對方俾你制服。嗱，喺功力拳入邊個拳譜，凡係每一個名舊譜咧，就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意思嘅。佢先至會用一個名，即係譬如我哋霸王舉鼎先算啦。係，阿教練幫我手。好，阿教練等一等啊。好啦，咁啊，首先一樣嘢先，頭先我哋示範啦，就係通常又以一個好多朋友都用摔跤嘅概念嚟到去理解啦，或者解釋功力拳入邊嘅動作。咁首先我哋要理解一樣嘢先，傳統嘅武學功夫咧係冇一個特定嘅規則，即係話當你喺一個戰場或者實際嘅情況下咧，係任何情況都會出現嘅。所以踢打摔拿、分筋錯骨、點穴閉氣，所有嘅嘢都會用得嘅，都會出現嘅。所以應用嘅層面咧就好廣泛啊！咁啊，正所謂當有一種或者係其他一啲運動係有呢啲前設嘅時候咧，我哋要研究嘅嘢根本就唔同。正所謂道不同，咁而功夫本身就唔係咁樣去設計出嚟嘅。咁所以我哋要明白呢一點先。咁所以我哋係研究傳統武學嘅時候咧，我哋記住一定要分開兩樣嘢嚟睇。你係玩嗰個比賽方式嘅，就係嗰個比賽方式。本身呢樣嘢嘅出現並唔係為咗比賽㗎。咁所以咧，作為一個習武者嚟講咧，我哋要考慮嘅嘢因素係要好全面。好啦，咁不過我哋而家講研究武學嘅角度去睇翻功力拳點解會咁打，好嘛？咁我哋只不過係從一個武學研究嘅角度去睇翻本身嘅嘢係點解會出現嘅啫。OK， 咁教練，咁我哋喺呢邊，好。咁我哋霸王舉鼎一上，嗱，如果佢就咁打埋嚟，我就直接就出手向上打嘅時候，我可以打下喉嚨，或者我就直情一捶咧就打上去。好啦，咁樣咯喎，咁呢個就係打上去嘅一個方式。咁打上去嘅方式，咁但係個教練咧，嗱，佢如果我一打埋佢，有啲咩出現咧？嗱，佢擁住我嘅手，霸王舉鼎喎，係咪啊？因為佢一推上去，一托，咁每個人如果控制得唔好咧，個重心就會跌啦。當我一入手，佢一逼埋嚟，咁我個人點樣向上一引導力沉？咁呢個就係頭頸，咁呢個就係頭頸其中一個方式。同埋就話我哋要考慮一樣嘢，就之後嘅我哋要去邊度啦個動作。正所謂兩手準備。OK， 即係話當佢而家逼近，我要向下坐嘅，咁你會問啦，咁對方可能隻手係收啊，或者係會點樣啊？唔會俾你捉住嘅時候，咁其實個問題就係，當你隻手唔喺呢個位置嘅時候，我哋成日都講，當佢打埋嚟，咁我隻手就入㗎啦。你有空間俾我入啊嘛，遇空即係入，係咪？當你離開咗我呢個距離嘅時候，我就要小心睇腳咯。咁呢度我哋唔將個問題叉開咗去講啦。總言之就係你最危險嘅地方就係一個直線埋嚟嘅中路嘅位置。呢個中路嘅位置，如果對方識得喺中路嘅位置攞你嘅時候，呢個就係兵家必爭。咁如果對方要隻手揈出嚟，擺動性大先發到力嘅，咁你都唔需要大動作，因為隻手向就呢隻手打出去就係㗎啦。咁你唔會舉咁高嘅。咁呢個動作對手舉高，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咁我隻手就打上，我就翻少少個位啦。咁我手打上去，但係你手托住我，咁變咗形成呢個，形成向上推，佢有機會擋，同埋有機會貼埋嚟，佢會摔我啦，係咪？同樣都係佢可以摔我啦，係咪？因為擁住我手上多步喺我後邊嘅時候，我咪會跌咯，係咪？咁所以喺呢個時間，你又點啊？要開步啦，坐啦，沉啦。咁就產生呢個順勢提掌。好啦，呢個係其中一個 case。面前嘅嘢，即係話咁上嘅就係一個，佢托起我上去嘅就係一個，托起我手擋住我，咁我就呢個。哇，呢個咁所以就會出現咗頭先我做嗰啲嘢。咁但係如果我企咧，咁都係一個霸王舉鼎嚟嘅。舉咧就係將佢嘅攻勢托舉、抬舉佢，舉呢個人。咁但係如果對方咧沉低落嚟，咁你就順勢啦，
頭頸。所以你頭頸嗰下，你就要好工整地坐、墜、壓。咁呢個咪順手頭頸咯，係咪？咁係咪同我哋向上提嘅力同埋向下沉嘅力有關啊？係咪呢度？咁我要將個對方嘅力下沉嘅時間咧，我就先將佢嘅力引上去，即係我只係將佢力引上去。咁呢個咧就包含咗鎖手同埋分筋錯骨。咁呢度力托好啦，但係當遇到對方頑強嘅反抗，一沉嘅時候咧，我就借力打力。咁同時落再啪呢度落，呢度都係斷。咁呢個就所以產生一上一落，咁樣啦。咁跟住係做咩咧？烏龍探海。咁烏龍探海咧就咁打嘅喎。跟住合腳叉腰，然後坐馬端四平，跟住雙甲撞，披身貼靠，鎖撥通天，咁樣。好啦，頭先我每講一個名咧，就係重點啦。你會發覺下一個動作探海咧，佢唔係叫做掛打拳。然後順手頭頸，我哋傳統精武用嘅古譜咧，就唔會將呢個動作叫做用咗順手頭頸掛打拳嘅。但係呢個動作咧就好得意嘅喎，好強調坐馬端四平咁樣嘅喎。一開步雙衝打出去，提掛夾撞，咁呢度咧個動作咁長，但係佢有一個名嘅喎，舊名啊，咁樣入邊有啲咩玄機咧？好啦，我哋一齊探討下，好嘛？譬如頭先譬如我頭先壓落嚟啦，壓落嚟，師兄，我一壓落嚟避得到。跟住所以就會去咗我呢個方向，跟住一掛打，我哋移一移呢邊。好啦，佢翻呢度先啦，我哋嗱，我一掛呢個打咧，你就唔好淨係諗住打人喎。其實個重點係打人，佢其實有後手防你嘅喎。咁同埋打人呢個穿心咧，你要小心喎。呢排肋骨啦，同埋呢個位置咧，你用重手嘅話咧，係好嚴重嘅問題嚟嘅喎。正中咧呢度中心兩臂就八不打裏邊之一，咁呢度會重手會致命嘅。咁呢啲地方咧打亦都好嚴重嘅。好啦，咁我哋就唔講呢啲嘅要害先，所以個重點擺翻到喺呢度，控制對手同埋有機會隻手臂，你諗下會有咩後果？好啦，咁所以咧佢一推我手，呢個就係個法。如果當佢唔推我手咧，跟住我就點樣去制服佢咧？係嘛？撳咗落去㗎啦，係咪？咁所以下一招一落，係咪一浪起個人？係咪？咁呢個咪烏龍探海咯。咁如果佢能夠佢推我手，咁咪回手，佢咪想拉翻你個手過嚟？一拉翻個手過擔爭，所以攞擔爭，佢回手擔爭，擔呢個爭打係咪啊？跟住佢一沉爭，又再沉。咁所以呢個動作先至係成招完成咗一個烏龍探海，所以一個名，隻手好似龍探海咁樣。好啦，跟住上到嚟咯喎，咁你咪繼續咯。上唔到嚟咯喎，咁就搞掂啦。咁嗰啲唔講得咁詳細啦，呢度。好啦，如果佢亂咁喐嘅時間，呢度就會先中招，然後穿心，之後嗰下唔使㗎啦。呢個就隱藏咗個技術，明唔明啊？所以，但係當佢上手嘅時間一接，呢個就兵家必爭嘅路，打就跟住應。所以下一個動作上到嚟咧係呢度，跟住又喺呢度，係咪啊？一上係咪又係咁啊？如是者咁啊，跟住擔壓落去啊，係咪重複啊？咁但係如果當我一壓佢落嚟嘅時候，佢會作出嘅咩
對我最大威脅嘅反抗咧，就係當我一撳，冇錯啦，佢一個羅漢出洞咁打我出去。你打洪拳都有，打太極有斜飛，得唔得？即係呢個咧，咁樣，即係話我壓落嚟，係咪啊？咁佢就破局啊！咁我點啊？咁所以下一招合腳。咁隱藏嘅技術咧，就係唔打個抽腳俾你睇。所以好多朋友咧都以為呢個咧打完啊，即係唔係套拳打到呢度唞一唞，其實係套拳打到呢度，你係做緊呢個動作抽腳。跟住教練退步喎，咁個問題就係點解我哋要坐馬四平啊？所以坐馬四平係一招，坐馬四平就係摔嘅。咁我連貫做咯喎。嗱，抽坐馬四平，好啦，跟住下一招唔講住。OK， 唔該晒教練。嗱，就咁啦。係。大致上我解到呢度先。好啊。師傅裏邊即係踢打摔拿咧，基本上都齊晒喎。係。嗱，咁你睇到啦，咁我哋喺學拳裏邊啦，套拳嗰個神髓咧，就除咗嗰個名一個主題啊之外咧，就係嗰個古拳譜都好重要喎。係啊，嗰個古拳譜咧，其實就係每一個名字啊，其實佢就係講緊一個技術，同埋你要達到一個目的嘅，先至完成咗嗰一招嘅。啊，咁所以咧就會你睇到啦，一開馬四平咁佢好似好簡單咁樣一個名啊，因為佢要完成某一個目的，咁所以我一定要強調呢個開馬四平。如果唔係咧，就驚住啲習者會點咧？哦，咁我哋擊掌抱拳咯喎，跟住我直接打雙拳咪得咯。啊，係冇咗個四平，係咪冇咗個四平咯？咁咪會漏咗咯。但係其實嘅四平重要性，原來唔係落低個馬步，然後準備儲嗰啲勁力，然後就雙龍出海啦嚇，打雙拳啦，唔係咁嘅喎。啊，咁所以我哋要睇翻啦。咁我哋要學到個神髓咧，就一定要知道點解啦。我哋以前保守嘅年代咧，避免一樣嘢啦，畫龍點睛，因為亦都唔知道學生嗰個心性係點樣。所以就通常學拳咧就唔講得咁清楚啦。唔清楚呢樣嘢真係要問喎。其實功力拳再打落去咧，嚟到呢啲動作啊，我都唔知佢點用。所以咧有好多朋友咧就去推敲呢啲動作啊。係。佢知道套拳其實唔會係貿然咁去編一套拳出嚟嘅。係。咁呢個方向係好好嘅，呢個探索精神係好好嘅。係。所以我哋話研拳藝就究拳中啊嘛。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明白入邊嘅嘢，但係我哋點去研究嗰樣嘢咧？因為當我冇個真正實際個方向嘅理解嘅時候咧，就猶如瞎子摸象啦。係。會唔會呢個動作就同摔跤有關啦？喂，呢個通天炮啊，會唔會呢個動作就係穿檔咁樣，跟住就掉你過去啦？